大家好啊！而家已經係2026年啦，7月嘅9號星期四啊，英國時間朝頭早8點54分啊，54分啊。咁咧就突然之間咧想同大家拍片分享一樣嘢啊！不過講呢樣嘢之前咧，講下自己嘅頭髮先。喂，靚唔靚仔？望一望側邊，後邊，真係啊！琴日阿玲姐幫我剪咗啊，哇！即刻年輕咗幾歲啊嚇，靚唔知靚唔靚仔都唔敢講，青春咗啊！染咗頭髮啊嘛，你見唔見啊？染咗啊嘛，即係唔係啊？即係白髮蒼桑咁嘅樣啊嚇！哇正！咁咧就嗱，今日想講咩咧？就想講下咧逢星期四。我哋呢度咧就係收垃圾嘅，咁有時咧就收回收嘅嘢，有時係收啲嘅家居垃圾，有2個嘅垃圾桶啦，其實有3個嘅，仲有嗰個 garden waste 啊，咁我哋就冇申請 garden waste， 所以我哋就2個啫啊，咁因為 garden waste 咧你就要你要咧就俾錢啦，係咪？俾錢去收埋啦，即係如果你個花園好多嘢收嘅話，咁我哋又冇乜嘢，所以就冇申請到呢樣嘢。不過咧，今日好特別喎。咁我嚟到阿玲姐呢度咧，因為我哋出去買嘢啊嘛。咁啊，發現咧每個垃圾桶嘅隔離咧，佢即係收咗垃圾之後咧，嗰個桶啊擺翻你屋企個位置咧，多咗一個細細地嘅回收箱喎。啲膠箱啊，我覺得今日先有啫喎，新嘅 policy， 但係呢個 policy 咧，我覺得幾好。一睇咧我就估啦，應該就係廚餘回收，因為嗰個回收箱唔係好大啫，好細嘅啫，垃圾桶係好大嘅。咁啊呢個咧箱咧係一個箱仔嘅啫，嗱俾大家望一望啊，擺落地先，擺翻去喺嗰個回收箱唔係嗰個垃圾桶隔離啊，擺喺隔離咧，一陣我過去拍啊。阿玲姐展示俾大家，一陣展示俾大家望下，喺入邊啊，好似擺喺入邊先，擺喺入邊啊，係嘛？好，去望一望先啊。好啦，嗱，望一望啊，嗱，我哋轉過嚟呢度，嗱，好多，嗱，望一望啊，嗱呢個紫色嘅呢個就係家居嘅垃圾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我一嚟咧見到但係咧好多嘅垃圾桶隔離咧，嗱望一望隔離咧，隔離屋啊，隔離屋係咪？你見到佢側邊咧都有一個咁樣嘅細細地啊，嗱呢個啦，呢個嗱入邊咧仲有一個細嘅喎，跟住咧有封信嘅，個信攞咗？冇攞。入邊，再喺入邊啊！仲有封信，同埋啲垃圾袋添喎。第一封信咧教你點樣整啊，有大有細嚇，阿媽同仔咁樣幾好喎！咁樣分類，哇！大家都一齊努力係嘛？嗰啲廚餘咧，咁你知廚餘都幾有用噶嘛？係嘛？攞嚟做咩？肥料啊，乜嘢咁樣啊嘛？都 OK 喎！大家做埋呢樣嘢係咪？唔單止即係嗰啲有回收嘅物品咧，仲有廚餘都一齊做埋。咁哇！如果個個都咁樣做，咁廚餘咧每日回收起嚟都好多喎。咁呢個真係可以做到嘢喎。喂 ，very good 啊！喂，即係開心 share 啊！即係呢樣嘢。呢個唔知伯明翰嘅朋友咧有冇呢個新嘅 policy？ 即係而家進行緊啊！利物浦啊 very good 啊！俾個 like 俾利物浦。唔知倫敦啊嗰啲朋友有冇啊？伯明Manchester 嗰啲有冇咧？呢個係 Liverpool Council 嘅呢個係一個德政啊！即係好嘢，唔錯。阿玲姐咧就即刻攞出嚟睇一睇啦，封信寫啲乜嘢嘅？OK， 哇，喂幾好喎，係嘛？呢個新嘅措施係嘛？幾好啊！免咗呢啲嘅壓力咯，呢啲普通垃圾壓力咯，乜都擺埋落。咁啊係，嗰啲如果啲廚房嗰啲嘢咧，我哋包埋之後都係掉落呢度係嘛？咁啊，如果你話啲廚即係可以
即係可以係重用翻嘅。咁啊包得靚靚地，攞嚟種地啊乜嘢都好啦。化酵。攞嚟做啲化肥都好啊，係嘛？即係化肥又可以出嚟喺 B&Q 買。佢應該係咁咯，整完之後你咪喺做，跟住拎去整啲化肥喺 B&Q 啊，或者啲嗰啲超市咪買俾人種翻咯。係咯，即係咁樣。自己喺屋企發做廚嗰個肥料啦。咁你政府又有收入係嘛？即係呢個地球又健康啲係嘛？咁可以善用好多嘅資源係嘛？咁喂呢樣嘢正喎係嘛？即係幾好喎嚇！阿玲姐翻去慢慢睇就嚇。我圖識字啊，好多都收啊。好多都收啊！係啊，骨頭啦。喂，望下望下，順便望下啊！收呢隻。啊，收呢啲嘢係嘛？哦，OK，呢扎嘢嚇，講下介紹下咁樣嚇，即係food waste recycling collection 啊嘛，正咯係嘛？勁啊，好啊 ，very good 啊！中醫都做。俾埋封信嚟睇下。中醫都做。中醫都做咗。因為有新屋苑都做，一早做咗啦。即係阿 Karen 佢哋即係屋苑一早做啦。哦。新嘅屋苑已經有呢個設備㗎啦。係嘛？因為我哋呢啲舊區咧，哦，OK，開始推廣咯。嗱，Dear Weston 講下 ，We are excited to let you know 呢啲咁嘅嘢 ，Why this is important 哇，係啊，重要啊，即係跟住講咗好多啲咁嘅嘢，即係點樣嗰啲唔同嘅桶啦嚇，有藍色嘅垃圾桶、綠色嘅紫色嘅，呢個3樣嘢。不嬲都有嘅嗱，今日係紫色咯，紫色就係普通家居垃圾咯，咁然後就藍色就環保咯，綠色就係呢個花園嘅 garden waste 咯，而家加埋呢啲一個細嘅灰色咯，應該就係嘛？廚餘咯嚇，嗱有咪電話俾大家打啦，有啲咩問題嘅話，好啦。阿玲姐俾個 like 佢，like，OK，好，咁啊分享到呢度啊，OK，拜拜。